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elle。好歡迎大家咧嚟到咧我哋係位於上元掃管笏嘅校舍，我係 Miss Wu。係啊，呢度校舍咧特別清幽，你睇下 Miss Wu，你睇下我哋嘅環境係咪好清幽咧？呢度係啊，呢度環境好好啊，好多咧綠色嘅植物啦包圍住。咁咧，亦都咧，呢度係我哋一個獨立嘅校舍啦，位於上元掃管笏。咁咧，我知道好多家長咧都好有興趣嚟參觀。不過未參觀之前咧，我想問下你啊，Miss 張，我哋啲小朋友其實平時係點樣返學嘅咧？嗱，平時咧小朋友咧就可以搭呢個保姆車啦。咁我哋有一條線咧就係由深井嗰邊開出嘅。咁另外一條線咧就係行屯門市中心。咁另外咧家長亦都可以家長親自接送，有巴士同埋咧可以揸車嚟到我哋學校校園㗎。咁咧家長咧有校車接送小朋友咧就唔使咧頭痛啦，點樣送小朋友返學啦？不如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去學校嗰度參觀下啦。其實呢間校舍咧頭先都講過啦，附近咧好多花草樹木啦，一個咧好優美嘅環境，空氣亦都非常之清新㗎。係啊，咁我諗小朋友喺度返學咧一定咧係好開心啦，亦都有好多咧活動嘅空間。我哋入去睇下啦。哇！你睇入到嚟，入到嚟學校咧，我哋第一時間咧就會，望到我哋呢度咧有一幅好特別嘅一個展覽，亦見到咧我哋一啲展出咗一啲小朋友咧佢哋咧喺劍橋英語考試咧一啲證書喎。係啊，呢一個咧係我哋每年咧都會安排同小朋友咧去參加嘅公開考試嚟嘅喎。咁呢個係 Starters 嘅考試，咁我哋今年嘅7月嘅成績嚟嘅喎呢度。咁小朋友剛剛都係4歲嘅咋，佢就要參加我哋呢個考試。呢啲小朋友全部都攞得好優異嘅成績㗎。係啊，我見到好多15個盾嘅成績嘅小朋友啦。咁其實下邊咧亦都有一啲咧係再高一級係 Movers 嘅成績啊。咁都見到有啲小朋友咧係攞咗15個盾㗎，真係好優異啊。不如我哋咧又嚟呢度睇下啦。咁咧，喺呢邊咧見到我哋咧嘅校舍嘅主任 Miss 江。Hello Miss 江，你好。你好。Hello， 大家好。係啦 ，Miss 江啊，你好啊。咁我想問下咧，呢度就係我哋校務處啦。平時多唔多家長會嚟到校務處嘅咧？多家長會嚟到我哋嘅校務處㗎。新生家長咧，有時會嚟到我哋校務處呢一度咧報名啦，或者查詢一啲報名手續嘅。又或者可能有時有啲咧關於課程嘅資料想查詢咧，都會嚟到我哋校務處呢度咧。查詢過喎，咁我哋校務處嘅同事咧都好樂意咁解答家長嘅問題嘅。咁有時可能有啲小朋友已經長大咗啦，佢哋嘅校服咧可能唔啱着啦，咁有時家長咧都會嚟到我哋校務處呢一度咧幫小朋友買啲新嘅校服嘅。Miss 江啊，其實咧好多家長想知道我哋嘅學制嘅喎，可唔可以介紹下俾家長知道咧？好啊，咁我哋屯門校舍呢一度咧就有4個級別嘅，咁就係由 Pre-Nursery 2歲班至到 K3 嘅。咁另外咧，咁仲好似有全日班嘅小朋友㗎，係咪啊？係啊，我哋 Pre-Nursery 咧就有上晝班同埋下晝班。咁由 K1 開始咧 ，K1 至到 K3 咧就有除咗有上晝班同埋下晝班之外咧，我哋仲有全日班㗎。哦，咁如果 PN 啲家長想入嚟讀啦，小朋友，咁幾多歲就可以入學啊？小朋友咧足2歲生日咧就可以讀我哋嘅 Pre-Nursery 班㗎啦。哦，咁如果好似 Miss Wu 咁，我哋咧九龍塘有分校，咁如果家長萬一搬屋啊，咁我哋點樣去連接翻我哋本身其他嘅約克國際幼稚園咧？如果咧家長可能搬屋啦，可能需要轉讀其他校舍嘅話咧，咁到時咧只需要同翻我哋所屬校舍嘅同事講咧，咁同事咧就會幫各位家長處理㗎啦。咁我又想問下咧，我哋2歲班嘅小朋友咧，係咪可以直上 K1 嘅咧？當然啦，我哋 Pre-Nursery 2歲班嘅小朋友咧，可以直升我哋嘅 K1 嘅。Miss 江啊，我見到後邊咧有個好特別嘅角落喎，有個圖書角喺度。點解校務處裏邊會有個圖書角嘅咧？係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學校嘅圖書角啦。咁咧呢個咧其實都係我哋小朋友咧嘅活動範圍嚟嘅喎。咁有時分組嘅時間咧，老師都會帶小朋友咧嚟到我哋圖書角呢一度，靜靜地咁樣睇圖書，輕鬆一下啦。或者可能有時放學嘅時候咧，爹哋媽咪咧未嚟到學校接小朋友喎，咁老師咧都會帶小朋友嚟到圖書角呢度睇一陣圖書，等小朋友咧可以安心咁等爹哋媽咪咧嚟接翻佢哋嘅。唔該晒 Miss 江，咁我哋唔阻你做嘢啦。咁 Miss 張啊，我哋見到咧大堂呢度咧，其實仲有一個咧好特別嘅角落啦，就係咧原來嚟緊咧好快就係中秋節啦，所以咧我哋就喺度咧佈置咗一個中秋節嘅角落。嗱，每逢唔同嘅節令咧，咁呢度咧都會轉嘅喎。譬如下個禮拜中秋節啦，遲啲有 Halloween 啦。咁咧我哋下個星期咧就中秋節，咁我哋咧呢個位置咧就會安排分組嘅小朋友咧就會出嚟啦。咁我哋進行一啲介紹中秋節嘅食品
嘅活動嘅，咁譬如有唔同嘅食物啦，同埋有花燈，咁我哋普通話老師咧就會同小朋友喺度玩遊戲啦，同埋唱歌仔㗎啦。唔淨止呢度㗎 ，Miss 張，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啲咧係小朋友嘅親子作品啦。原來咧係爹哋媽咪同小朋友一齊創作㗎喎。你睇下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設計啦，有唔同嘅造型啦，亦都有唔同嘅物料咧去進行創作。咁我相信咧，我哋嘅爹哋媽咪咧一定係落足心機同小朋友一齊咧去進行呢個親子嘅花燈設計比賽嘅一個作品嘅製作㗎啦。係啊，我哋呢度分開唔同嘅級別嘅，咁中秋節咧係 K2 小朋友參加，咁我另外聖誕節啦，咁做聖誕卡設計比賽。我知道 N1 咧就會係親子嘅新年嘅吊飾設計比賽，都好多人參加，好踴躍。係啊，如果係我哋嘅家長啊，記得啦，諗定啦。好啦，不如我哋而家入課室睇下先。啊，呢班係 K2 小朋友嚟嘅喎。係啊，第一班咧，我哋咧入到嚟嘅咧就係一班 K2 嘅小朋友。咁呢班 K2 嘅小朋友咧，原來咧進行緊一個咧係科學嘅活動啦。係啊，科學夾雜我哋嘅美術。係啊，一啲嘅美術不過透過科學我要去教學。係啊，因為原來咧呢個活動裏邊咧，小朋友咧會透過一個科學嘅實驗啦，咁佢哋咧會利用咗咧一啲咧係水啦、砂糖啦、洗潔精啦，咁咧去咧混合成咧一啲泡泡水。咁因為你都知啦，小朋友咧充滿咗好奇心。咁小朋友咧就充滿咗好奇心啦，好多嘢咧都係冇事問嘅。咁其實透過科學咧同埋實踐咧，去小朋友具體話俾小朋友聽，等佢自己尋求答案，同埋主動去做同做中學係好重要㗎。係啊，因為其實咧喺過程入邊咧，小朋友先預測啦，跟住觀察，跟住比較，最後咧就得出結論。好似呢個咧泡泡水咁啦，咁其實呢啲物料咧點樣夾埋一齊咧個份量咧，先至可以溝到佢哋滿意嘅效果咧。其實佢哋都經過多方嘅嘗試㗎。係啊，唔一定第一次開就 OK 嘅。你睇小朋友，咁當中咧，我知道佢哋都有面對過失敗啦。係啊。咁其實失敗咧都唔重要嘅喎，因為咧其實喺入邊咧，佢哋遇到失敗嘅時候咧，佢哋會再次去嘗試啦，再次去接受挑戰。咁咧最終咧，其實咧亦都會咧得出到佢哋滿意嘅成果㗎。係啊，咁其實科學咧實驗咧係需要孩子咧去親手去操作啦，咁同埋咧仲要有小肌肉嘅訓練、手眼協調等等去做嘅喎。咁佢第日將來對佢嘅未來嗰個寫字嗰個學習咧都好緊要嘅，係啊，基礎。係啊，同埋咧喺入邊咧，小朋友咧即係佢哋喺失敗之中不斷嘗試咧，亦都係佢哋第日學習好關鍵嘅一個歷程嚟㗎。咁同埋咧，佢最終咧其實係將呢啲泡泡咧係變成咗一幅咧好特別嘅藝術畫。咦，好啦，咁我哋去第二個課室睇下先。我哋咧去第二度睇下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去睇下下一個課室啦，睇下咧下一個課室嘅小朋友咧進行緊啲乜嘢活動。哦，入去睇下先。我哋會帶家長咧去到我哋班 K1 嘅小朋友嘅課室啦，Nursery Class B。係啦，呢班小朋友咧應該係進行緊茶點堂咯。食完喎。小朋友 ，Hello， 你食緊乜嘢啊？食緊咩啊？大聲啲講。食竹竹啊？好唔好味啊？好味。好口味啊？呢啲咩嚟㗎？竹竹呢啲咧，黃色呢啲咧？糙米。糙米哇！呢啲咧有冇肉啊？入邊有少少啦。有少少啦，係啊，好叻你班 K1，哎呀好可愛啊！佢哋返咗真係2個月左右嘅就未少。哇！佢哋好中意食茶點喎，你知唔知點解？因為小朋友咧最中意係食嘢，同埋咧可以休息一下。咁佢哋咧可以透過呢個茶點堂咧，咁可以休息下啦，同小朋友一齊分享啦，同埋咧可以咧學餐桌禮儀喎。係啊，同埋咧，其實有時咧喺當中咧，小朋友亦都學習到咧不偏食嘅習慣啦。因為其實咧好多時咧，可能喺屋企有啲食物佢哋唔食嘅喎，但係翻到嚟學校咧，有其他小朋友陪住佢哋一齊食咧，咁佢哋咧見到人哋食，佢哋又會一齊食。係啊，我知道有啲食物咧，特別好似麥皮啊呢一類咧，有啲小朋友屋企係完全唔食嘅。係啊，但係翻到嚟咧就食完一碗又再添一碗。係啦，因為我哋姨姨咧整得好好食㗎，咁我知道佢除咗中意食麥皮之外咧，仲咧中意食我哋嘅三文治啦，又中意嬸嬸整嘅粟米肉粒
粥啦，咁佢哋都中意食嘅。咁茶點咧真係好多元化好豐富喎。好啦，咁我哋又去拜拜第二個課室睇下先。哇！呢班小朋哇！友呢班小朋友做緊咩咧？睇下先。佢哋咧上緊 Letterland 嘅活動啊！係喎，我見到啲小朋友咧，戴咗唔同嘅頭飾，咁咧原來咧佢哋咧係準備咧進行緊一個英文嘅課，英文嘅活動。咁其實 Letterland 對我哋嘅學校咧，其實都係一個主要嘅課程之一。佢哋教緊一個巴斯光嘅活動。做緊一個遊戲喎，見到佢哋。啊，不如咁啦，我哋咧睇下哦 Pass the ball。Alright, should we start again? Edie, you in the back. Okay. Are you ready to pass my ball? Yeah, you ready? So it's ball. I'm gonna pass my ball to my brothers. There we go. Edie, pass the ball. Good job. Pass the ball. Nice. Miss 張啊，咦啊小朋友就進行緊一個 Letterland 嘅活動啦，不如我哋咧問下 Miss Choi 啦，啊究竟咧小朋友咧進行呢個活動咧？進行緊呢個活動咧啊，其實有啲咩？點解有咩咁特別咧？點解我哋學校會採用 Letterland 呢個教學法嘅咧？係啊，因為咧我哋採用英國 Letterland 嘅教學法咧，佢係咧一個 story base 有豐富故事元素喺裡面嘅一套教學法啦。咁咧小朋友咧透過我哋嘅人物故事啦，咁佢都可以咧知道咧我哋嘅唔同嘅 letter sound 啦，咁同埋咧佢哋每個角色咧都非常之獨一無二㗎。咁咧佢哋可以有唔同嘅職業啦，又有唔同嘅性格啦、喜好啦，同埋咧我哋有唔同嘅佢哋嘅唔同嘅聲音啦，我哋都可以咧喺透過講佢哋個英文名嘅時候咧，都會知道咯。所以咧，其實 Letterland 咧，除咗係 story base 之外咧，亦都係 phonic base 啦。咁小朋友咧，除咗係玩遊戲之中咧，佢哋亦都會唱一首咧關於呢個角色嘅人物角色嘅一個歌曲啦。咁佢哋透過個歌曲入邊咧，亦都會咧掌握咗咧呢個發音嘅。咁喺呢度咧，其實你都見到小朋友咧上堂好有趣嘅喎。我見到咧小朋友咧上Letterland嘅時候咧就最開心㗎啦，可以唱歌可以玩。係啊，所以其實佢哋係好投入㗎，好中意呢個課堂㗎。如果咧家長咧對於我哋有刻嘅英文咧有興趣嘅話咧，又想了解多啲，日後咧千祈唔好唔記得我哋 Mrs. Fung 為你開嘅家長會啊！係啊，因為喺家長會入邊咧，咁我哋咧都會咧係好 Mrs. Fung 啦，都會為大家咧好詳細咁講解翻咧我哋咧係 Letterland 嘅一啲教學法嘅特色啦，亦都會咧係咧為家長咧係講解我哋咧其他課堂嘅一啲元素嘅喎。我哋不如入去出去大堂睇下先。係啦，咁呢度咧會見到有一個咧小型嘅室內活動空間啦。係啊，咁有時小朋友落雨啦，都可以喺出內玩啊嘛。係啊，有時分組佢哋啲小朋友 BB 嗰啲咧 K1 啊 PN 都會嚟呢度玩㗎。咦，我見到呢一班小朋友咧又進行緊另一個課堂喎。佢做緊音樂課。原來佢哋喺度上緊音樂課。有 Miss Wu 佢哋學緊高低音啊。係啊，原來教緊係咩先？係啊，小朋友咧透過咧聆聽啦，咁可以咧掌握到唔同嘅聲音。高音嘅時候咧，佢哋就飛高啲；低音嘅時候咧，佢就會飛低啲啦。哇，幾聽話！係啊，佢哋嘅聽覺好靈敏㗎。咁亦都透過身體嘅律動咧，可以感受到咧音樂嘅節奏快慢。其實小朋友咧都好中意音樂啦，呢個課堂㗎喎。係啊，音樂律動咧對於小朋友咧，其實咧係好有嗰個感統咧，好有效果㗎。佢哋增強佢哋嗰個感官嘅反應。同埋透過呢一個律動咧，佢哋仲主動學習啦，同埋發展其他嘅能力㗎。同埋咧，其實都係一個情感嘅抒發嚟㗎喎。因為小朋友喺入邊咧，開心嘅時候咧，佢哋會表現得好雀躍啦；唔開心嘅時候啊，可能佢哋會靜態少少。咁咧喺音樂裏邊咧都可以咧反映到出嚟嘅。Miss Wu，我哋不如咧睇下
原來咧學校咧都會安排咗好多唔同嘅樂器嘅配合㗎噃。譬如咧，我哋高班嘅小朋友咧，我哋就會採用呢一啲嘅小提琴㗎啦。咁啊比較迷你啲課小朋友用嘅。咁我哋咧仲有呢啲嘅五星棒啦，嚇小朋友就會係shake啦。仲有搖鼓啦，等等唔同嘅樂器嘅喎，可以俾小朋友玩嘅。咁仲有非洲鼓啊，仲有響鈴啊，同埋有彩虹鐘添啊！係啊，所以其實咧，我哋會見到啦，我哋課堂入邊咧，除咗頭先嘅音樂律動之外咧，咁我哋都有我哋嘅小提琴課程啦，亦都係納入咗喺我哋音樂課程之一。咁更加啦，唔少得嘅就係玩一啲樂器啦。咁樂器咧都係可以豐富小朋友嘅感官刺激嘅喎。咁仲有咧就係咧，當然唔少得就係唱歌啦。好啦，咁我哋又去第二度睇下啦。好啊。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咧今次咧睇完好多大嘅小朋友啦，今次咧我哋咧睇一睇啲較為細嘅小朋友。咦？未睇之前，我見到呢度都有個好特別嘅角落喎。呢個係模擬角嚟嘅，咁我哋耐唔耐就會轉嘅。咁呢個咧係做緊一個 York 嘅 supermarket。咁小朋友分組嘅時候咧，老師咧就會帶同啲小朋友咧就出嚟進行唔同嘅一個買賣嘅遊戲啦。有啲係扮顧客喎，有啲係扮收銀員。哇！你睇下呢啲好認真、好真實㗎。係喎，咁小朋友咧又可以透過角色扮演咧，其實都可以豐富佢哋嘅語言發展啦，亦都係佢哋生活嘅經驗嘅一個模仿嘅喎。係啊，去到高年班嘅小朋友都可以玩嘅，因為佢有啲錢銀嘅找續，佢都學錢幣，都係學到咧錢幣嘅概念啊，找續嘅概念，亦都係數學嘅概念啊。咦？不如我哋睇下真係去睇下我哋2歲班嘅小朋友先。哇！呢一班咧就係我哋2歲班 PM 班嘅小朋友啦。哇！佢哋好熱情喎。佢哋啱啱返咗學，真係冇幾耐，有啲係9月先開學㗎，Miss Wu。哦，係喎。哇！我見到佢哋咧，而家進行緊一個分組嘅遊戲啦，3組小朋友咧都進行緊唔同嘅活動。咁而家見到呢一組咧就進行緊一個咧吸印仔嘅活動啦。咁佢哋咧需要咧有好好嘅手眼協調能力，因為能夠咧將啲顏色咧吸到去佢哋指定嘅地方咧，係啊，都唔容易㗎。節奏啊，同埋佢哋咁乖坐定定坐喺度，呢班小朋友真係好叻啊！咁呢一組咧小朋友咧就進行緊一個咧麵粉團搓麵粉團嘅活動啦。咁我哋見到咧小朋友咧，其實咧佢哋咧喺呢個遊戲入邊咧，其實佢哋係發展緊佢哋嘅小肌肉喎。佢因為中秋節就嚟到啦，佢哋想設計自己嘅月餅啊！哦，你睇下佢。咁原來咧呢一個活動咧，亦都係咧小朋友喺透過搓麵粉團啦。咁佢哋咧其實喺手指啊、手掌嘅肌肉力量咧都需要用到嘅喎。咁亦都係咧可以訓練到佢哋啦，手眼協調。咁其實咧搓麵粉團咧，亦都係一個感官嘅刺激嚟嘅喎。因為咧麵粉團濕濕軟軟咁樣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咧都係有一個唔同嘅觸感嘅。因為咧佢哋2歲嘅小朋友咧，一定要小肌肉你訓練得好好，有好基本嘅一啲嘅基礎先可以將來咧對於佢執筆寫字咧就係有一個好好幫助。係啊，其實亦都係呢啲精細嘅動作咧，都係可以幫到佢哋日常生活，好似扣樓啊、着衫啊、進食啊。咁而最後呢一組咧就進行緊一個咧畫大畫嘅活動啦。好啦，咁我哋呢度咧睇完呢班咧2歲班嘅小朋友，咦，下一班好似都係2歲班喎。屯門校舍有2班嘅2歲班㗎。係，睇下佢哋咧而家又進行緊啲咩遊戲先。哇！嚟到呢度，故事堂啊，係啊，見到佢哋咧進行緊一個故事活動。講緊咩故事咧？睇下先。哦，原來講緊咧一個 The Very Hungry Caterpillar 嘅故事，呢個係一個名著嚟嘅，Miss張。佢哋可以咧透過呢個故事認識唔同嘅水果啦，又認識咧我哋咧嗰啲小蝴蝶咧點樣變出嚟嘅噃。哦，係啊，因為其實咧喺故事入邊啦，小朋友咧可以掌握豐富嘅詞彙，亦都可以咧促進佢哋嘅語言發展。
咁而故事入邊嘅情節啊，亦都可以讓小朋友咧發揮佢哋嘅創造力同埋思考能力。經常聽故事嘅小朋友咧，其實亦都可以培養到佢哋閱讀嘅興趣啦，同埋咧為日後咧閱讀咧嘅習慣鋪路㗎。係啊，其實選擇咧有趣味性同埋生活相關嘅故事內容都好緊要㗎。咁我哋可以透過遊戲啦，同埋一齊共讀啦，令到小朋友即情節模仿啦，同埋去理解，同埋透過活動去玩，去建立佢哋嘅英語嗰個能力嘅。你睇佢哋，都好投入。係啊，原來呢個故事咧講述呢個毛毛蟲咧就好肚餓啦，所以佢周圍去揾嘢食喎。小朋友除咗聽古仔，仲會唱歌啊！小朋友咧最中意唱歌㗎啦，我哋唱歌學英文，我哋都以前都有計，有活動啦，有唱歌啦，同埋依家仲有遊戲添。So it went to look for some more food. Let's see what it went to eat this time. Whoa! What's that? 其實咧 Miss 張啊，我哋學校咧除咗咧係即係有呢啲名著去同小朋友去講述之外咧，其實咧我哋學校自己本身都有一個好好嘅英語閱讀計劃啦。咁喺 N1 至 U3 級別咧，分別採用咗唔同程度嘅英語故事書㗎，好似我哋劍橋啦 Cambridge Rice Spark 呢個系列咧，我哋都有選用到啦。咁而咧英國牛津大學出版社嘅 Oxford Reading Tree 入邊咧有2個系列，我哋都有選用到喎，分別有 Poppy's Phonics 啦，同埋咧係 Songbirds Phonics 嘅。哇！咦，小朋友好似頭先講故事都唔夠喎，唱咗歌都唔夠，佢哋而家咧準備玩遊戲啦。頭先我哋講過啦，毛毛蟲好肚餓啊，所以小朋友咧亦都準備咧餵啲食物俾毛毛蟲食啊。唔同嘅水果，佢哋最中意玩㗎啦。So many fruits. Feed the first one, huh? Who wants to feed the banana? 原來佢哋要爬過呢個隧道，跟住咧就攞唔同嘅食物。咦，全部都係水果嚟㗎。因為啲人中意食水果啊嘛。係啊，都係啲健康嘅食物嚟㗎喎。因為其實咧，小朋友學玩遊戲其實都要學習㗎，因為佢要學輪候啦，咁又聽老師指示啦，唔好忘記Miss呢班係2歲班，剛剛返咗學，都唔夠2個月。其實有啲就係9月先返學，真係好叻。啲小朋友咧好快就適應到，又聽到老師嘅指令，係咪啊？仲好投入添。係啊係啊，佢平時呢班都係非常之乖嘅。真係好叻啊！呢班2歲嘅小朋友，好有如果你唔講，我以為佢哋好似買到企穩3歲咁啊。係啦。好啦，我哋又去第2度睇下啦。好，拜拜，拜拜。好啦，今次咧，我哋睇咗咁多室內嘅地方，我哋今次咧睇下個戶外嘅環境啦，好唔好啊？好啊。哇，頭先咧，我哋咧睇咗好多唔同嘅室內課堂啦。而家見到呢班小朋友啊，原來喺出邊啊，喺呢個戶外嘅遊樂場裏邊咧玩緊咧一個滑梯嘅活動喎。咁呢一個滑梯大型呢個組合咧，咁其實分組嘅時候，我哋都會帶大班嘅，即係 K2、K3 嘅小朋友就出嚟喺度玩啦。咁放學嘅時候咧，我哋都會開放俾家長。咁家長咧就可以帶同小朋友咧喺度咧放學嘅時候咧，同小朋友玩一陣啦。因為小朋友成日喺學校都有啲會悶噶嘛，咁出到嚟咧就可以放鬆下佢哋啦。咁當中係其實大家之中咧就可以大家互相咧去學習啦，譬如學輪候啊，或者排隊啊，同埋咧同小朋友一個溝通咧都好大嘅幫助㗎。係，咦？我見到小朋友喺度觀賞緊、欣賞緊自己嘅影子。係啊，其實大肌肉嘅活動咧都係咧小朋友係不可少嘅。咧佢哋都好奇心好大，所以其實我哋都唔會放過每一個教學嘅模式。好啦 ，Miss 張啊，我知道呢度咧，除咗呢個大型嘅遊樂場空間之外咧，我哋仲有個空中花園嘅喎。不如帶大家一齊上去我哋空中花園啦。咁空中花園上面咧，其實地方都好大嘅喎。咁我哋屬於個
小型操場啦。咁我哋咧K2 嘅小朋友同埋 K3 嘅小朋友咧進行大型活動嘅時候咧，譬如例如佢哋有啲網球活動嘅訓練啦，或者係 golf 嘅訓練都喺度，同埋有時都會帶啲小朋友上嚟玩吹泡泡㗎。我知道咧，空中花園咧仲種植咗好多唔同嘅綠色植物啦，所以有時小朋友咧都會喺度咧進行野餐啦，或者咧係寫生嘅活動，哇！真係好寫意啊！係啊，喺度幾清涼。哇！睇下埋邊先，喺度草地咧，有時啲小朋友就打golf。哦，係喎。因為我哋呢度都好，除咗 tennis 之外咧，golf 都係納入咗喺我哋個課堂嘅一個其中一個課程體能課程之一嚟嘅喎。睇下我哋睇下前面又有班小朋友咧喺度進行緊一個循環式體能遊戲喎。睇下做緊咩先？我見到佢哋咧先喺個繩梯上面跳啦。咁呢個咧都係咧網球嘅一個咧 footwork 嘅訓練。因為咧，其實咧小朋友嗰個腳部嗰個訓練都好緊要。佢如果冇平衡咧，又做唔到，係咪啊？咁呢個其實好難嘅喎。小朋友能夠咁短距離做呢個開合嘅動作，好勤力喎。仲要咧前面之後咧，除咗跳呢個繩梯之外咧，跟住咧仲要咧係繞過呢個雪糕筒啦。咁身手都要好靈敏喎。係喎，有講速度。咁其實咧都要好合群先得。佢哋最中意玩咧就係呢啲嗱，行平衡木，佢哋都好叻㗎。係啊，做身體嘅平衡力，訓練咗佢哋嘅身體平衡力啦。咁其實我哋咧大肌肉嘅活動咧就唔係淨係跑跑跳跳咁簡單。係啊，其實亦都係咧幫助佢哋咧訓練緊佢哋嘅手部啦、腿部啦、背部啦、腹部嘅一個肌肉㗎喎。咁當中咧，小朋友今日進行咗一個咧障礙賽嘅活動啦。咁其實咧就結合咗遊戲、運動同埋挑戰。因為咧佢哋呢班小朋友咧就要開始咧要學其他唔同嘅活動啊嘛。咁佢哋又有網球嘅訓練啊咁樣咯。係啊，見到最尾咧，佢哋就會攞起個球拍啦，跟住咧就係啦，揮動佢哋嘅球拍咧去打前面嗰個網球。咁呢個就係咧我哋喺學習網球之前嘅一個咧係初階段嘅一個體能訓練。哇！睇小朋友呢個好叻喎，其實都要用力㗎佢哋。咁我哋今日咧同家長參觀校舍，去到呢度都差唔多咯喎 ，Miss 張。係啊係啊，咁如果家長咧特別想了解我哋屯門校舍嗰個教學咧，咁可以參加我哋嘅簡介會嘅。嚟緊咧，我哋10月11號咧10點鐘有個簡介會，咁咧家長可以報名啦。咁如果真係 miss 咗嗰個時段唔得閒咧，我哋咧10月嘅25號，咁我哋進園校舍咧都有個簡介會，家長可以透過 Facebook 啦上網去報名。咁咧就其實我哋課程係一樣嘅，即係譬如聽到簡介會，無論你心儀喺邊一間校舍讀書咧，咁可以報翻考試嗰間校舍去考試就可以㗎啦。係啊，其實咧課程簡介會嘅內容，大家邊間校舍都一樣㗎啦。咁但係如果家長真係好想實地嚟到呢個咧屯門校舍嗰度咧參觀一下咧，咁就可以咧喺面試嘅時候啦，咁就會嚟到我哋咧屯門校舍嗰度進行面試㗎。咁所以如果你報咗屯門校舍嘅家長咧，又真係冇辦法啦，報唔到我哋屯門校舍嘅簡介會咧，去進聯校舍聽都係一樣嘅啫。咁可以了解我哋學校多啲啦。咁等日後咧嚟到面試嘅時候咧，就可以實地參觀我哋呢個環境啦。或者可以打電話嚟預約都得嘅，我哋平時星期六都歡迎家長嚟到呢度做一個參觀嘅。咁好啦，我哋去到呢度啦，差唔多啦，拜拜。